得香港嘅音樂對於我嚟講影響好深啊，真係好深啊！當時有葉倩文啊、林憶蓮啊，但係再諗翻轉頭，即係梅艷芳，就係妹姐嘅音樂，其實都好深刻嘅影響咗我。令我最難忘嘅一首歌就係佢演唱會唱嘅《夕陽之歌》。係，然後當時係佢一個告別嘅演唱會上邊，我都記得好似係着住婚紗唱嘅呢一首歌，當時又覺得好感動。我自己私心最中意嘅係夢伴啦，妹姐個版本咧係一個好有感應力嘅快歌嘅版本嘅。然後我係半年前我嘅演唱會上邊咧，我演唱咗一個慢啲嘅一個比較抒情啲嘅版本，就係呢一首夢伴，想分享幾句俾大家。今天閃閃閃，剩下我北風中，漆黑中帶着淚，連當天跟他一起的每